翻埋嚟。突咗龍頭出嚟好咯，已經贏咗啦，暫時贏咗啦已經啦。應該啊，你開埋32個應該扭一扭，即係開勁大呢個扭一扭。冇到對手啦，咦下集係緊最後嗰盤啫。橫額隊應該橫額隊最近睇情就冇對手啦，開埋男主隊咧就有啲難度啫。啊！扭啦，好啦，條腿龍圍好啦，仲唔扭？嗱，你睇下嗰個妖嗱，佢特別攤前嘅嚟㗎，真係。你睇下妖嗱，佢特別攤前嘅嚟㗎嘛，同我最欣賞呢啲腰部啦。嗱，點解人哋特別攤前嘅嚟㗎？啊頭腰我都叫佢攤前㗎啦。啊，我最欣賞就係呢啲腰部啦。啊，因為我睇過。